根本就唔明咩事，你哋根本就唔知咩回事，仲成日喺度講過。喂呀，你哋做乜啫？咁多個人恰我一個人啊！唔係啊，姐姐啊，其實咧你把聲音真係好似超級無敵2+1嘅，講真嘅。你叫埋姨丈上嚟啊，如果可以嘅。我姨丈叫我姨丈上嚟冇用㗎，我而家就係想叫我阿姨上嚟㗎咋。小燕姐姐啊，你睇下佢上咗嚟未？我連咗有2個人嚟咪。喂，小燕姐姐啊，係啊，阿陳可欣喺度啊吓？你哋啱先喺度講乜嘢啊吓？小燕姐姐啊，我阿姨上咗嚟啦，嗱，嗰個就係佢啦。咁你連咗上嚟係傾乜嘢啫？係勸佢離婚係咪？傾乜嘢啊？傾乜嘢啊？我已經忍咗你好耐噶啦，陳可欣啊，我忍咗你已經唔係1日2日噶啦。你啱先仲喺度講乜嘢啊？你講正題啊，你唔好淨係講呢啲啊，講正題啦。係咯，你係咪嫌我打得你少啊？我話俾你知啊，如果你再得寸進尺嘅話咧，我打你就唔係1、2巴咁簡單噶啦。你可以去話俾阿陳俊明知我打你。我唔明啊吓，阿俊明已經同你提出離婚噶啦，你點解仲死纏唔放咧？你做乜？你做乜啦吓？做乜攞下鏡下自己你個樣啊？你塊面啲皺紋啊吓，真係巢到呢個夾死啲烏蠅啦！你冇腦㗎？喂，佢人都有老去嘅時候㗎，係咪啊？你不如離婚啦，去美容院啊，做翻個 facial，提升翻下自己先。我再警告你一次啊，陳可欣，你唔使旨意話破壞我個家庭啊！破壞喎，唔係我破壞啊，係佢唔願意要你啊！你都唔攞塊鏡照下自己啊！我話俾你知啊，陳可欣，你唔好忘記啊，當初你阿爸生病嘅時候，邊個去借錢？係咪啊？你依家竟然話我拆散你嘅家庭，竟然想要拆散我家庭，你點解咁賤啊？你點解咁賤？唔係我，唔係都係你嘅親阿姨嚟噶啦。唔係我賤，你點解咁賤啫？你一定要搞晒我頭家係咪？我啊！你知唔知你老公而家搞我啊？吓，係你自己唔要面啊！你連你自己嘅親姨丈你都會勾引，你叫人評下你啊！睇下你咁樣做啱唔啱啊？仲有啊！我話俾你知啊，你想我離婚啊？除非我死咗啦，如果唔係你唔使旨意啊。係啊，你哋話啦，唔係你話有人想拆散我頭家，你話我係你話我點啊？明嘅，阿姨啊，我想問咧，大家叫我冇咁激動，我你都想唔激動啊！你等陣，咁你哋發生咩事？咁你老公會去勾咗佢咧？佢又去勾你老公咧？就係佢勾引我老公啊！無啦啦做咩會勾引你老公咧？佢走去，嗰個係姨丈嚟嘅喎，你係佢阿姨喎，佢即是話你同佢阿媽係親姊妹喎。佢幾時開始啊？幾時開始？讀書嗰陣就開始噶啦。哇！見錢眼開啊！哇！10零歲嗰陣就識發姣噶啦。哇！咁你等等佢啊，好唔好？我等下佢啊，我都想等下佢啊。我都想等下佢啊，當面講啊。係啊，我都好想啊，睇佢講乜嘢啊。呢個係咪冇面見人？可唔可以連上嚟？可欣係咯，佢係咪冇面見人？依家唔敢同我對，唔敢同我對質係咪？阿小婉姐姐啊，你同我拉佢上嚟，我唔知佢喺邊度啊！我要同佢講，大學又考唔到，發姣。佢喺邊度啊？佢唔知道佢喎。佢啱先唔係話上咗直播間咩？佢唔係啊，俾人覆咗講錯嘢啊！講錯嘢佢。你話佢10零歲就去姣，就去咩人哋嘅？你話佢有咩佢把嘴有咩講㗎？阿姨啊，人哋阿姨我想問咧，佢咧係咪你老公係好有錢㗎？阿姨丈好有錢啊？算咯，佢依家咧嚟我老公度上班啊，勾引我老公啊。喂，係啊，姐姐，啱先咧係聽咗個電話啊，唔好意思啊。你我話俾你知啊。係啦，我啱先去聽電話咯，唔好意思啊。連上你空間咧有電話都唔好聽啦，你唔好阻住下一位啊，大佬。唔係嗰個姨，我想問一下你啊，你點解要打佢啫？你打到佢咁樣，你隻手唔痛嘅咩？我心痛你隻手。佢唔要面啊嘛！我心痛你隻手啊！打佢打邊個啊？你下次可唔可以唔好咁樣打佢？你攞支棍嚟毆佢算咯。哦，係喎，唔好打痛自己個手係咪啊？係啊係啊，攞條鐵棍，攞條鐵棍嚟毆佢啊！連親姨丈都勾引啊！連親姨丈都勾引啊！你叫人勾唔啱啊！仲有啊！你啱先話你想我離婚啊？除非我死咗啊！如果唔係，你唔使旨意。係壓住個位喺度。好，你咪躝啦，你咪想釘蓋，你咪去釘蓋咯吓，挨住我求我陪你老公瞓啊！哇！只要我額頭咧就會攞十萬蚊出嚟救我老豆條命噶，呢個先反悔啊！邊個先俾咗我5萬蚊啊？然之後攞咗我同我啲核突嗰啲視頻啊！有冇呢回事啊，姨仔？有冇呢回事？姨仔冇呢回事。佢有冇啊？亂噏嘅。咁到底有冇呢回事啊？咁？有就係咁，然之後佢話俾10萬蚊我噶，叫我啊由高引到高3啊！我原本咧成績
讀書成績基本上唔錯，有機會考大學嘅，係你毀咗我啊！係你啊！仲有你話我當時你啱先點講？你亂講，我幾時求過你啊？係你自己貪錢，你自己睇上阿俊明嘅錢，睇上佢嘅地位。咁嗰5萬蚊10幾歲就睇上佢嘅錢同埋地位，係咪咁嘅意思啊？係咯，10零歲就咁有諗法，咁有諗頭，咁有心計。你家姐知唔知道咧？嗰5萬蚊，嗰5萬蚊唔係錢嚟㗎。我當初俾嗰5萬蚊唔係錢㗎。當初你阿爸瞓喺醫院，一分錢難倒英雄漢啊！如果唔係我，你阿爸早就冇命啦。你依家有毛有翼啦，你反過嚟咬我一啖啦！呢啲姨啊，女話你，你有冇叫你個兒生女同你老公同佢瞓咧？瞓啊？有冇？咁又點啊？咁佢自己係佢自己哦即係你都有問題嘅啫即係你都有問題啦，你做咩叫佢瞓啫？有佢啊！咪係咯，你家姐知唔知道啫？你家姐你做緊情我做啊？願㗎，係咪？你家姐係佢自己做緊咩不知廉恥。唔係，你唔好齋講先啦，即係話你自己都有問題啦，你做咩要佢自己願意叫個醫㗎生女同佢瞓嘛。啊如？果佢唔願意，邊個能夠強迫佢？你話咁你冇辦法啦，原來係你自己攞嚟賤嘅。咪係咯？佢自己攞嚟賤嘅，咪係你啊妹妹你又講講啦，到底點樣嘅呢件事？妹妹，係思遠姐姐啊，貪錢，我就係貪錢啊，咁又點啊？我而家變成咁樣，唔通唔係你逼嘅咩？當初我阿爸瞓喺 ICU 等住救命錢嘅時候，你攞住10蚊啊喺度誘惑我啊！將我餵你老公嗰陣時，你做咩話我貪錢啊？我而家唔想啊！你而家唔諗下當時係你係點嘅樣你自己唔願意嘅話咧，邊個逼你啊？你唔願意，邊個逼到你？你話？唔係點解以前要真係以前嘅事高於行價啊嘛，行價即係冇錯到咗行價嗰時咧，剩翻個5萬蚊俾我阿媽噶，但係你點做啊？你做咗啲咩啊？你唔單止揾啲借口啊，你仲喺度逼我啊，仲喺度誘惑我啊！喂，你哋可唔可以唔好你聽我講埋佢先啦，聽我講5萬蚊埋先。唔係錢嚟㗎，嗰5萬蚊唔係錢啊，係樹葉嚟㗎。咁你當初係咪應承俾10萬人嘅？你爛貨，我唔會放過你㗎。唔係阿姨，你冇出聲字。當初佢係話俾10萬去醫你老豆係咪？係，但係佢就係俾咗5萬蚊我。喂，其實係咪個姨仔冇得生啊？所以要你同個姨丈搞埋一齊要生個 BB 定係點啊？佢有仔㗎，佢而家有個仔㗎。佢係想，因為佢老公成日出去沙滾啊嘛，佢想我係利用我，一單還一單㗎啦綁住佢老公啊！佢想利用我啊，氹佢老公唔好出去出邊沙滾。佢老公成日出邊搞3搞4㗎佢。咁你唔自然嘅話咧，邊個逼到你啊？我咁阿姨你唔啱啦嚇，我幫你㗎。阿姨當時唔係咁樣嘅咩？啊，真係啊！咁阿姨你唔好我揾住我問你當時點解你唔俾咧？你應承俾10萬嘅，後尾點解俾咗5萬咧？我係俾咗你5萬蚊，就結束咗之前嘅嘢㗎啦。咁你咪話俾10萬嘅咩？跟住咧就叫佢唔好纏住我老公㗎，咁你點啊？喂，是你自己攞嚟嘅啫我老公喺邊我喎，啊阿姨。你捉隻老鼠落自之後呢己米5萬蚊我唔使俾㗎啦，你同我老公瞓咗幾晚，俾咗5萬蚊，俾咗你啦，係咪啊？阿姨你唔好咁怒嘈先啊喂算咩啦？阿姨你唔好咁怒嘈先啊！你而家係傷金㗎。佢講緊大話，小圓姐姐你唔好信佢啊！佢係點樣啊嗰陣時咧，佢唔俾咩嘢我啫，叫我俾佢老公搞啊！俾多咗你啦，俾5萬蚊已經俾多啦，按合同都俾咗你啦。你咁樣我先聽完先，佢係點樣㗎？阿妹妹，佢當時應承俾10萬係咪？係，依家講起身係咪要多謝你啊？如果唔係你啊講，即係話唔係你逼我啊仲有話我點會有今時今日啊？如果當初唔係你啊爽快啲啊，將講好個10萬蚊俾我老豆醫病嘅話，我就唔會同你老公繼續瞓啦，繼續糾纏落去啦，係咪先？但係你咧，你係點做㗎？你根本就唔爭嗰5萬蚊。我阿媽係你親家姐嚟㗎，我係你外甥女啊，你都唔俾多1分錢你都唔俾我，但係你拖，你係咁拖。你威脅我，呢度誘惑我，你我當初冇你，我當初冇你，我嗰5萬蚊你瞓街頭啦你，咁樣啊？你我咪當初冇我嗰5萬蚊啊？你當時都唔知佢瞓邊度，瞓街頭，瞓橋底啊？係啊，我可唔可以問個問題啊？你哋唔好出聲字啊！你聽聽啊！嗰個妹妹仔啊，我想問一下你而家咧，你想同你姨丈一齊係為咗報復啊，定係自願咧有感情咧？我被逼㗎，我當其時係為咗我阿爸。我講你而家啊，你而家話要嫁佢啊嘛？係啊，有感情係定係報復啊？而家我而家我唔知啊，我都唔知啊。我同你講啦，即係我同你講，如果你為咗報復嘅情況下，最辛苦係你自己，你趁後生你揾個人嫁咗好過啦。我已經俾咗5萬蚊你，完成咗你之前嘅嘢，係咪啊？你唔好出聲啦，係你唔啱啊！你收聲啊姨！你個醫藥費用使假嘅你。我就係諗住咧叫佢一無所有㗎咋。係咯，我點逼你啫？你話我點逼你？你唔係逼佢咩？而家我講到你咁輕香啦。喂，咁阿姨啊，我又問翻你，點解你要個兒生女同你老公瞓咧，先借錢俾佢醫佢爸爸咧？之前啱先你哋都講我係啱嘅，佢係第三者嘅。你未知內容喎？當初我冇俾錢你咩？你依家要未知內容喎？而家知埋內容係你有問題喎，阿姨。我仲有一個疑問啊，當初我冇俾錢啊？唔係，我仲有一個疑問，我問埋先，我俾其他人上嚟，做乜另外嗰5萬咧？你唔揾個姨丈攞，揾你阿姨攞嘅？
我本身佢話應承俾我10皮㗎，但係佢俾唔到我，佢俾我5萬蚊㗎。搵姨丈攞啊嘛佢攞翻啦。個姨丈繼續想搞你，咪搵姨丈攞咯。而家你姨丈咩態度啊？唔係姨丈搞我啊，係我阿姨啊逼我啊，同埋姨丈啊俾個姨丈搞啊。阿姨丈咩態度？而家係咪要同你結婚？我姨丈佢唔俾咯。當時我乜都唔識，我當其時得個讀緊高中，我乜都唔識。唔係阿姨丈而家咩態真係發度？瘟啊！唉，聽唔落去，俾其他人上嚟，我撇啦。阿姨丈咩態度啊？佢願意結啊，姨丈願意咯。願意結嘅係咪？咁阿姨係你自己嘅問題喎，你唔怨得過兒生女喎。阿姨，阿姨咪俾人封咗號啊？講晒啦，佢都講晒啦，係咪啊？我當初咁你覺得你啱咩？你聽佢講埋先，你你當初做乜嘢？借咪借咯你當初做乜嘢？你哋呢啲人三觀都唔正嘅，等於一個買賣。點三觀唔正啊？嗱，我唔出聲啦嗱。訂金都俾咗你算數啦，後邊唔係需要繼續嘅，大家唔係作廢咯，係咪啊？佢依家拆散我頭家喎，你哋仲話我做錯，我講句公道說話啦，就係咯，人我同你講，即係拆散我頭家，依家仲話我做嗰個阿姨你錯。收聲，你講咗好多說話啦，你聽我講，我咧就好尊重愛情嘅，人哋嗰啲係愛情嚟嘅，你老爺爺就唔好同人哋講愛情啦，你攬埋一邊啦。誒，人哋20幾歲係咪同人哋爭乜鬼爭嘅？一個老爺爺上莊都上唔到卡冇多聲，份啦。我落去啦，唔係喎，聽唔到你哋講唔嘢。係啊，我想問可唔可以追討翻？化妝都化唔喐啦，卡晒粉啦，最頭髮仲講明大家乜其實嘢？我尊重有情人終成眷屬嘅，話俾你聽啦，兒生女我支持你。妹妹，同你講聲你哋點解幫住對唔住。佢嘅？依家係佢拆散我頭家搶我你係人嚟嘅咩？你係人嚟嘅咩？兒生女求到你，你親家姐嘅老公有事，你可以叫你嘅兒生女去陪你嘅老公，你係一個人嚟嘅咩？嗰時就係讀高中咋，即係未夠18你仲歲啊！要撻人哋啲錢？個兒生女未夠18歲啊！總之我係唔可能成全佢兩個人嘅，我依家係唔可能成全佢兩個人嘅，我係唔可能離婚嘅。你唔可能係你嘅事，我話俾你聽，你遇到你嘅係你嘅外甥女咋。如果係我話俾你聽，你晨早就攤咗喺度啦。你講啊，平常心，你講乜嘢？阿妹妹係咪喺度啊？喺度啊，我喺度啊。妹妹，唔好意思，總之我係唔會成全你兩個嘅唔好。講住。你使乜你成全啊？嗱，我同你講，妹妹，你聽我講，你行訴訟程序，你叫你姨丈去行訴訟程序，即刻可以嚟噶啦，最多拖到半年。佢唔肯嚟，第二審咧，去到第二審就嚟咗噶啦。我祝你同你姨丈有情人終成眷屬。係呢啲人嘅三我燒埋煙花。觀阿小婉姐姐，多謝晒。你唔使理呢個阿姨，我話俾你聽啦，你睇唔使過好多年，你就會有報應噶啦，話俾你聽啦，真係噶，你自己親家姐唔幫，你睇住個姐夫去入 ICU 都唔理，你拱你個兒生女去做埋呢啲咁嘅嘢，你係一個根本就唔人嚟嘅咩你？單止，仲有更加離譜啊！佢為咗討好佢老公啊，佢仲要隔離咧伺候佢老公啊！你知唔知啊？成隻咩咁樣？即係成隻母狗咁啊！俾佢老公舐完之後仲你收搞聲啊！你同我收聲啊！嗰啲事你情我願嘅，係唔係你情你自己覺得好大。我願啊，阿姨，你我咁樣俾啲錢你，唔係啊我問你你老豆我問你啊我話俾你知啊，你唔使旨意話登堂入室啊！佢老豆入 ICU 嘅時候，我有俾錢㗎。妹妹，我小三想問你啊，你始終係講啦，你係咪小三，兩個人去服侍佢老公？係唔係啊我？俾錢㗎。死火！啊，呢個姐姐佢又封咗號啦，佢講嘢係啊激動得滯。阿妹妹係你就話答係啊乾，脆啲，你想人哋幫你，你就乾脆啲，你都上到嚟啦。係唔係啊兩個？人一齊，但係佢兩個人一齊咁，你當時咧，你自己唔識諗辦法噶。我邊個話齋係話？你剩低嗰5萬蚊，你唔識叫你姨丈我嘅咩？佢唔俾啊！家陣係我阿姨唔俾我啊！佢之前應該係佢之前應該唔懂啊，或者叫唔到啊，係年輕。我問你，唔為低。我問你，你同你阿姨丈第一次你幾多歲？嗰陣時我讀緊高2，17歲。高2啊，17歲啊！喂，我話俾你聽啦，你呢個阿姨啊，真係一隻鬼嚟㗎。你睇佢唔使好耐有報應㗎啦。即係你阿媽點解你哋嘅啲你阿媽可以有一個咁樣嘅妹？我真係覺得好奇葩啊！真你係好奇阿媽，你葩。阿媽知唔知啊？妹妹，你阿媽知唔知你阿姨要你做呢啲嘢㗎？妹妹，我媽唔知㗎，我媽當其時陪住我老豆周圍去做嗰啲康復，而家佢根本就冇時間理而家我。你阿爸做乜嘢事啊？要好多錢嘅咩？個腦入邊生咗嗰啲，講唔講得㗎？小圓姐姐，我明啦，我明啦，即係個腦入邊生咗嗰啲，明啦，明啦，我知道乜嘢啦。生咩啊？生咩啊？即係惡嗰啲流仔嗰啲惡啊！乜嘢啊？嗰啲惡乜嘢啊？老唔柳啊？係啊，佢唔係啊，佢良性嘅係腦入邊嗰啲老瘤係咪？係係良性，係老瘤，可以講㗎。我仲以為唔可以講出嚟陣間即。係要開係開腦係咪咁嘅意思啊？當時佢係良性嘅，只要夠錢咧就可以醫翻嘅，但係咧就要慢慢做康復。哦，要康復係姐姐，我哋好漫長啊！撈乾嚟講啦，我哋講乾貨啦。我想問下你，你講實啦，你依家你嘅姨丈係咪真係想娶你嘅，定係講下嘅啫？佢話可以同我結婚，咁你覺得佢係真定假嘅先？喂，其實講真嗰句，你26歲你都唔細個噶啦，我覺得你應該要可以正常思考噶啦。你覺得佢係講真嘅定係又講假嘅？佢係真㗎，佢係真係想同我結婚㗎。
咁如果佢真係同你結婚嘅話，嗱，我同你講，我都建議你結咗佢，反正你都到咗呢一步啦，係咪先？我話俾你聽，我如果係我嘅話，我最起碼同佢死老坑玩到30歲，30歲我都仲有市場，係咪先？跟住又撈翻一筆，係咪先？我絕對係咁嘅性格㗎，我話俾你聽。唔係啊，妹妹啊，我同你講，唔好嗱，我個人咧，我就見你而家係咪好解恨啦？你而家上嚟鬧咗解咗恨未啊？好翻少少啊！你好壓抑係咪一直以嚟？係，我一直以嚟都，我等咗好耐，我先等到今日先上到小圓姐姐你呢度發泄咗少少。嗱，我同你講啊，妹妹，嗱，咁佢咧下邊個姐姐咧，佢就叫你結，但係咧，我同你講，你26歲，我唔希望你結，你根本唔愛呢個人，你好愛佢咩？我問你，佢就係想我同佢生 BB 啫嘛。佢想同你生 BB，佢自己都有個仔啦。你同佢行埋一齊，你覺得係會唔會幸福啊？佢俾到啲乜嘢你啊？而家呢個即係唔可以講係兩個人有愛情啩，即係又點會有愛情咧？你同佢之間可能佢而家迷戀你啫，但係你要咁樣去賭啊？用20幾年嘅啫，一個男人大你20幾年。但係我依家就係想啊，搞到我死一無所有，我就想佢阿姨一無所有咋。佢一無所有。我同你講，佢遲早有報應嘅。但係你而家咁後生，妹妹，我真係唔知道點講你啊！真係嘅，我講真。唔係阿妹妹嗱，其實咧我都贊成係。假如我呢話咧，我就企你嗰邊啦，真係噶，講真嗰句，我贊成係結婚，我一定結。我贊成你結婚。26歲話俾你聽，26歲係咪先？我就話俾你聽，我唔結呢個婚，我嗰道氣啊，成世都落唔到去啊！我同佢玩到死老坑，玩多3、4年啦，我乜嘢興？我一大筆財產，根據嗰個法律全部平分落嚟係嘛？我都佢有乜嘢財產平分啊？之前嘅婚前財產會俾咗佢咩？可以落到好多啊！我10年啊，我享受10年嘅婚姻我都結，姐姐阿妹妹。唔係啊，我而家就問你啊，咁你係啦嗱，殺敵1000自損800，咁你為乜嘢？你點解唔可以擁有你自己嘅愛情呢？你先至26歲。等我講兩句得嘛？你又講下蛇。我覺得我就係我企小人呢邊啊。咁你諗下，佢同佢姨丈結婚，佢老豆老母抬得起頭做人咩？而家抬得起頭。似乜嘢啊？似乜嘢啊？我覺得結，姐姐我贊成你。似乜嘢？人哋老豆老母。咁你哋覺得結定係唔結呢？直播間嘅評論區嘅朋友仔，你哋覺得結定係唔結呢？你哋話俾我知啊！23歲，我點解唔可以擁有同等年紀嘅花樣年華呢？你喺呢個人身上得到咗啲乜嘢呢？我除非姨丈你翻話俾你聽啦，小圓，如果佢唔同佢姨丈結婚咧，呢啖氣咧一世都落唔到去嘅。老蘇弟咩？我服心你啫嘛。我嘅意見同阿一針一樣。我都聽到你哋講，因為你而家，但係我依家真係唔知點。我同你講啦，你同佢結咗婚之後咧，你話即係用3年、用4年，佢阿姨咧就係變成一個狗嚟嘅。小圓姐姐，你哋幫下我啊！你叫翻我阿姨上嚟啊！醫生啊，你同個死佬坑4年，上嚟啊！我俾你我唔知啊，佢應該係封咗，你叫佢換號啊！倒去啊！妹妹我都唔知。妹妹啦，因為你阿姨太我而家打俾佢。我贊成結婚，妹妹我俾個位你。我贊成。我贊成你結婚個妹妹。嗱，有好多人話我一定要，但係你要困住你自己喎，你夾硬同我伯父一齊嘅喎，妹妹。唔係㗎，唔係咁講㗎。佢而家仲年輕，我而家就係想一無所有，但係我又結咗婚都好，咁仲有咧，佢離完之後，你話結完之後可以分佢啲身家嗰啲係婚前財產嚟嘅，個男人會咗望佢嘅，乜嘢都俾唔到佢嘅，咁點咧？唔係咁講。嗱，你話我鬥氣又得，咩都得。我唔在乎咯。你睇下呢個妹妹，你聽我講啦，你一定要在乎錢啊！我同你講，你咁個腦咧，其實我都覺得你好難搞嘅，因為你咁個腦，我覺得你搞唔到好多錢翻嚟嘅咋。即係嗱，我同你講真係嘅，你咁個腦，即係你點會搞錢搞到翻嚟咧？我真係，其實我都好擔心，真係。咁咪蠢咯，單純咯，佢先至20幾歲咋，佢點可以同啲老牛嚟對，即係嗰啲老牛嚟乜嘢咧？去爭咧？唔係啊，如果俾我咧，我會同佢。
唔係話唔點解唔可以同媽咪講，同你媽咪一齊佢好難放低㗎，你睇下佢好難放低，憑佢自己嘅努力，佢係好難行出嚟㗎。咁但係佢而家咁樣嘅，咁佢亦都唔會開心㗎。我同你講，你不如咁樣啦，你睇下有乜嘢可以俾你掠一筆，然之後咧，你唔好再同呢個人糾纏啊，妹妹，你嘅人生先至啱啱開始，點解要繼續陷入呢個漩渦裏邊咧？放過人哋等於放過自己，係咪？我唔係叫你放過嗰個女人啊，我係叫你先放過你自己先啊！你可以咧叫佢離咗婚先。離婚嘅話，但係我真係考唔到啊！我點樣放低啊，小梅姐姐？講就容易啦，但係做起身真係好難嘅。你講就好容易啊，我放低，我點放低啊？好難放低啊！係啊，明白。我真係支持你。咁我問你啦，咁你中唔中意呢個男人啊？你可唔可以繼續同佢過落去？如果你有咗 BB，你點算啊？我唔知，我而家好。我而家問你啦，阿陳可欣，你中咩中意啊？你係睇中阿俊明嘅地位，睇中佢嘅錢㗎。冇你教示俾佢，佢點會睇中阿俊明嘅地位同埋錢咧？阿姨啊，你俾佢嘅，你送俾佢噶。你依家搞成咁樣，你到底想點？你話點啊？咁而家你睇下點樣啊？佢個心態就係咁樣啦，你自己都知啦。你情我願嘅嘢係咪啊？你情我願嘅嘢點會你情我願咧？我問你。你點解要咁樣嚟破壞我嘅家庭啊？陳可欣，咁你點解要諗呢啲方法誘導一個小當時係佢先至實質要毀咗你嘅人生嘅一世啊？你點解要毀咗佢啊？你毀咗佢一世啊？你而家冇收到你就慘噶啦！就係你當時冇守呢句諾言啊，阿姐姐冇守呢個諾言啊！當時佢話佢想讀書㗎。我俾佢咩？我哋約定咗㗎啦，走咗俾咗5萬蚊。咁你又話俾10萬，點解俾咗5萬啊，姐姐？你知唔知當時你係為乜嘢發嘅，姐姐？你咁樣我做，如果告親你嘅， 5萬蚊唔係錢嚟㗎。咁你當時俾10皮嘅，點解變咗俾5皮咧？都唔夠數。你個目的係乜嘢咧？嗱，你好簡單，你想你個老公翻嚟你身邊，但係你用錯咗方法，係咪？咁佢亦嘅諗法都好簡單，係咪？ 10萬蚊我話10萬蚊係陪我老公一世㗎嘛。咁而家10萬蚊係陪幾個月喎？咁佢想拆散我個家庭喎。阿姐姐，咁不如咁樣啦，咁等佢陪你老公一世咧。如果咁樣講嘅話，我都冇嘢講啦，我真係。咁問題咧，合同已經結束咗一半，我已經俾咗一半佢㗎啦喎。咁而家咪等佢陪你老公一世咯，而家咪等佢雙宿雙棲咯。你哋直頭有寫，你講嘢離唔離譜啲啊？我問你，寫乜嘢寫啊？你賠咗幾蚊5萬蚊？我寫。真係你頭先先講話你個合同未完咗咯喎。你我就係見到唔對路，我就係見到唔對路先至唔俾佢嘅。你依家要咁過分啦，我想拆散我頭家。你係咪想解決問題？你係咪想解決問題？你想你呢個醫生唔再糾纏係咪？咁佢依家越嚟越過分喎。啊，你而家咪出聲字啊！當時咧，我17歲咧就俾你攞住視頻係嘛，逼係嘛，逼到退晒學。你收聲，你同我收聲。我開講得啦，嗱佢係咪用嗰個視頻要挾你同你個會長係做乜嘢係咪？係做逼我退學啊！即刻佢呢個5萬蚊為咗我晒嘅，佢講啲嘢已經係證據夠㗎啦。你一個個嚟傾啊，一個個嚟傾啊，咪卡㗎啦。錢救咗你老豆。妹妹，你聽我講啊，你我冇要挾點啊，好唔好？我冇要挾佢喎。我唔驚㗎啦，我而家攬你一條。妹妹，你聽佢講啦。重點啦，麻煩你唔好咁蠢，你聽重點。佢係咪用視頻嚟要挾你同佢個老公做乜嘢係咪？係，仲逼我退學咗。我冇想要挾你喎，我幾時要挾你啊？你聽唔聽得明啊？我從來都冇要挾過佢，係佢自願嘅。你頭先視頻仲喺唔喺度啊？啲視頻仲喺唔喺度？我從來都冇要挾過佢，佢自己自願嘅。有喺佢度，仲有啊！我成條好似條狗咁樣俾佢哋兩公婆咁樣玩嗰陣時啊嚇，我就已經冇晒面啦！我而家唔驚㗎啦，乜都唔驚㗎啦。冇啊，佢冇視頻喺度啊！我而家冇視頻。有喺佢度，我而家咧就係光。喺佢嗰度冇用嘅，真乜都唔驚啊！其實當時係提醒佢，我當時係提醒佢。我真係覺得你，我真係其實我對你好無奈啊！你真係㗎，你唔使嚇我啊！你唔使嚇我，唔使嚇你，我話俾你聽，依家就憑呢段錄音，就憑呢個錄屏，你就要坐監啊！你唔使嚇我，你都可以即刻坐㗎啦。阿姐姐，你講啊，收咩聲啫？咁樣。我問你，呢個26歲嘅，我想問下你，你姨丈有乜嘢身家？你答我。我姨丈啊，我姨丈佢即係嗰啲一般。咁我想問下你哋啦，如果唔係佢自己擘開嘅話，邊個可以強迫佢啊？係咪啊？你都傻嘅。你收聲啦！我問你啊，妹妹，你答我，你姨丈有咩身家？應該冇1000都有幾百啩。嗱咁樣，嗱我同你講，阿姨，我依家係幫緊你㗎，你收聲啦！我真係幫緊你㗎。你俾翻你睇下，你俾翻100萬俾你嘅兒生女，呢件事又過咗去啦，唔係你嘅兒生女又同你個老公結婚，仲要嗰啲視頻俾翻個兒生女。你明唔明？你都係拱人哋嘅，你邊有人拱自己嘅兒生女去跳火坑㗎？你話你為咗你個老公唔喺出邊，你話你拱去人哋跳火坑，你真係嗰個係你兒生女嚟㗎，你真係會追高報應㗎。你叫佢去搶啦！咁啊算啦，唔好傾啦，傾下一個。姐姐，我搶銀行做快啲。你聽我講，我話俾你知。我從來都冇視頻，你哋唔咁樣。
裝，你好唔使咁樣嚟嚟阿扣我。阿姐，其實一百皮好少錢嚟嘅。如果你有能力嘅100皮咧，阿妹妹你就走啦。你咪離婚咯。咁咪結婚咯，結婚我從嚟都冇嗰啲咩嘅，一嗱，阿分錢姨冇就冇啦，人。人哋都講啦。咁如果係咁樣就等於算啦，姐姐，我同你講啦，你第時要咩過招嘅話，你話當時應該俾嘅我就已經俾晒㗎啦。我話俾你聽啦，呢個阿姨好蠢嘅咋。如果你稍微有啲跌到咧，佢好容易落搭嘅咋。嗰啲錢都係我俾嘅你知咩局佢都會跳到落去，你信唔信啊？我真係香蕉你個蘋果產。唉，好難嘅，5萬蚊尾數都喺度拖啊！你唔好話100萬啦，呢個嘢，唉。如果當時唔係我俾錢佢阿爸醫病啊，佢阿爸走就死咗啦。正式大西瓜。誒，冇得傾啦，你自己諗係咪啦？唔係我當初俾錢俾你阿爸嘅，俾你阿爸睇病嘅，你阿爸走就已經唔係啊，阿姨啊，先啦，阿姨，一係你俾套樓佢，你去結婚啦，你去結婚啦。去搶咯，去搶仲快啦。阿姨啊，你要麼俾套樓，你想要投身家定係要乜嘢啊？我同你講啦，你想要身家定係要乜嘢啊？總之我依家係1分錢都冇可能嘅。有落個雨啊，個地下好腍啊，你趁住佢個地下腍啦。佢做咩唔講啊？佢當其時點樣親手將我㧬入嗰個火坑㗎嚇？你啊睇下你啊，阿姨，你為咗留住你嗰個老公啊嚇，你自己嘅啲手段有幾污糟邋遢，你唔知啊嚇？仲有啊，阿俊明咧佢仲護住你啊嚇，佢依家恨不得你即刻消失啊！你喺度嘈喺度，妹妹，你睇下聽我講啦，其實你係你咁死蠢㗎。如果係我就勾佢個仔，我勾埋勾乜鬼啫？勾佢仔親老表嚟嘅，發瘟嚟嘅。誒，我話知佢啊，係咪先？真係發瘟㗎，都係咁啊，儀表得㗎。唔使旨意攞我得㗎，大佬咁變態嘅，今日直播間嗰啲人。姑表先唔得㗎咋，嗰啲錢我㗎，你唔使旨意攞我啲錢。乜鬼表啊，大佬都未出啊，2代表我嗰陣幾時喺咋旁？邊啊？佢血口噴人嚟㗎。俾你聽啦，你攞反咗嚟㗎。我真係死火，我真係。 5萬蚊都尾數都唔結啊！有乜？邊個話儀表得㗎？邊個話俾我知儀表得㗎？我真係我自己咁我當時撲心撲肺幫你屋企，你依家反過嚟，逼我上絕路喎！你依家逼我上絕路喎！你等下先，一個過嚟。你睇到㗎啦，你睇到㗎啦！阿陳可欣依家就好似唔得㗎，儀表都唔得㗎，屌你嗱聲啊！真係。多謝卡文尼啊！你理佢得唔得啊？又唔係搞一件出嚟，小圓你又係啦。哎呀，真係。